哇呢啲好危險啊！一講就話我要講笑話咧，即係揾自己笨。咁開始喎。咁有一日小明咧就經過咗紅磡世界殯儀館咁樣咯，咁見到樓下啲人咧有啲親屬開始喺樓下預備上去就送個先人走咁樣啦，咁跟住佢離遠隱隱約約咧就聽到佢係咁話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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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都不以為意啦，咁唔理啦咁然後小明就上到去佢自己去拜佢嘅親人嘅時候咧，咁就咁啱嗰一堆人就喺佢隔離嗰個堂嗰度送緊佢哋先人走喎，咁佢覺得我又繼續聽到我隔離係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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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係，咁覺得好奇怪，哇！呢咁嘅地方送人走又都唔係咩好事啊，咁佢就忍唔住過咗隔離個堂，咁就講咗一問，喂，其實點解你哋係咁喺度嗌爽啊爽啊咁㗎？呢度個氣氛好似唔應該咁樣喎。跟住然後嗰個人就即刻答佢，走咗嗰個人叫阿爽啊，咁小明就走咗啦。就係咁咯，我覺得好笑，我要練習下呢個要練習下，我中意呢個笑話，就係咁咯。